我係吳兆文，香港大學社會工作及社會行政學系教授。咁我本身個訓練咧係精神科社會工作，同埋咧係呢個係中醫學。咁我係呢個香港社會工作專科院院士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下咧有兩組咧最常被遺忘嘅肌肉。咁我諗時至今日，任何人都知道咧鍛鍊肌肉咧係對整體健康咧係非常之有幫助，同埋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大家去 gym 咧都會做重量同埋阻力嘅鍛鍊啦。咁但係咧就有兩組肌肉咧喺 gym 度咧通常都係做唔到嘅。咁咧就係手指同埋腳趾。咁手指腳趾嘅肌肉咧，你唔好疏忽佢。呢個咧牽涉到咧我哋講緊咧都係我哋所謂四肢嘅遠端啦，同埋保持遠端嗰個循環微循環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譬如極端講少少咧，大家可能都會聽過咧，首先係腳趾先嘅。咁尤其是係有糖尿病困擾嘅朋友啦，佢個遠端差咗咧，慢慢咧就會產生好多嘅問題嘅。例如有傷口出現咧，佢好難好返嘅，甚至乎嚴重啲，佢加埋有嚴重嘅糖尿病咧，咁糖尿腳咧就好難搞嘅。咁整體嚟講，我哋如果係肌肉做得好咧，保持得好咧，對於譬如舉例血糖嗰個嘅穩定咧，幫助好大嘅。咁亦都有研究發覺咧，就係話喺糖尿病前期，我哋鍛鍊翻好全身嘅肌肉咧，嗰個糖尿嘅情況咧係會穩定好多嘅，甚至乎可以逆轉咗咧呢個糖尿病前期嗰個情況嘅。咁另外咧就係等陣我會示範下點樣做嘅。咁譬如舉例咧，做呢個手指個肌肉鍛鍊啦。你個作用咧就係咧，我哋好多時咧，譬如話長篇工作，每一個小時要休息啦，你順便做埋呢個咁嘅運動咧，成個氣血將佢咧激活翻咧，其實嗰個效果會更加好嘅。咁不如我哋咧可以試下一啲嘅簡單嘅鍛鍊手指腳趾嘅方法啦。係，大家好，咁帶大家嚟到咧咁漂亮嘅港大嘅校園啦。咁首先同大家咧介紹下咧點樣鍛鍊咧係手嘅肌肉。咁我會介紹咗3個方法嘅。咁首選咧其實咧都係買一啲咧所謂咧握力鍛鍊器，咁咧就比較更加最有效最方便。咁咧市面上咧都有唔同嘅力度嘅，咁你可以揾翻一個咧就啱你嘅力度。咁例如呢個咧就輕力好多嘅，呢個咧就重力好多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做嘅時候咧，其實咧用一個就夠噶啦，咁因為咧可以左右手輪做啊嘛，咁啊變咗右手做完右手休息，左手做，咁咪方便好多，慳翻時間啦。咁咧就每次咧你可以首先係做20下先嘅，慢慢咧你個肌肉好咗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做到40下，跟住交換。咁做嘅時候咧，好似我咁嘅喎，你發覺咧，你隻手擺喺唔同位置嘅時候咧，你個前臂咧有唔同嘅肌肉咧都會鍛鍊埋㗎。咁你做得20-30下咧，咪轉第二隻手咁咪得咯。OK， 咁同埋咧呢個咧係幾好㗎，即係特別咧喺桌面工作做嘢嘅人咧，你屋企擺一個，office 擺一個，咁 office 做嘢嘅時候咧，攰嘅時候咧，你又做幾下咧，其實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咁第二個方法係點咧？如果你冇呢個握力鍛鍊器咧，其實空手都做到嘅。咁咧你就可以做對抗。咁譬如咧，右手咧就握左手，咁左手啲手指咧就要打開，但係右手就唔俾佢打開。係啦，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咧幾好嘅方法嚟嘅。OK， 咁第3個方法就係點樣咧？就係咧屋企咧有啲衣服咧唔可以用洗衣機噶嘛，咁咧你手洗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咧扭乾佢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做緊咧類似手指同埋前臂肌肉嘅鍛鍊嘅。咁咧就係介紹呢3個方法啦。跟住同大家介紹下咧鍛鍊腳趾肌肉嘅方法啦。咁我都介紹3個方法。咁咧就係由淺入深，由容易去到難啦。咁咧就第一個 level 1咧，就係咧用8段錦嘅一招，就係背後7顛百病消。咁好多人都識啦。咁其實呢個招式咧，其實都係練緊咧腳趾嘅肌肉嘅。OK， 咁第2個方法咧就係其實個效果會更加好啲嘅。咁其實好簡單，咁咧就係咧趌起腳趾，你可以原地行又得，或者咧周圍行又得。咁開頭嘅時候咧，你可能個目標就係維持1分鐘啦。咁慢慢你嗰個腳趾肌肉好咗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咧每次可以行2-3分鐘。OK， 咁呢個就 level 2咯。level 3咧就大家就量力而為咯。就係最難嘅，其實就係跳繩。但係跳繩嘅方法咧，
就係雙腳跳嘅，咁同埋咧係全程咧都係用腳趾支持你自己嘅重量嘅啫。OK， 就係呢3個方法啦。